大家好啊！又係你踢爆教速啦，好耐冇見啊！你話點解咁耐冇見啊？放緊暑假，我啊冇暑假放啦，我脫離咗呢個行業啦嘛，日日都放緊假。咁但係咧依排應該就會少啲嘢嚇。咁我而家拍啲踢爆教速都冇人翻去學生睇，冇人去唱開佢，咁梗係拍少啲啦。咁同埋呢個時候咧，真係咧教師都會休息一下嚇。咁不過咧。鬧得啲教速多咧，我都講翻句公道説話。咁一般教師又唔係真係個暑假放晒咁長嘅，咁都要工作啊，有summer duty 啊，帶下隊啊，甚至咧要為來年咧備下課，咁呢啲做下筆記，我哋都係趁呢個長假咧去追趕翻啲進度嘅。咁但係咧。教師嘅情況，我哋當然我好體諒咧，亦都知道唔係一般人覺得哇咩放足咁多個假期啊，又話咩4點準時放工呢啲嘢都唔需要我多講嘅。你做過教師，有人做過咧，你都知道咩事。咁但係咧教速咧都唔會放暑假喎。你話教速唔放暑假咩？害人嗰方面唔會放暑假㗎，暑假都繼續害人㗎。你話法學都唔使返啦喎，仲可以害人。害人係無分時間、無分地點嘅，起碼咧至少我諗咗幾樣嘢咧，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教速咧點喺呢個暑假嘅時間入邊咧，同大家分享佢哋點害人。第一件事咧就已經過咗㗎啦，啱啱就係7月31號。7月31號咧對於個教育界嚟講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日子。咁點解咁重要嘅日子咧？因為好多合約嘅教師咧。即係唔係實缺嗰啲咧，一個月通知咧，其實731咧就係 deadline，無論係個教師定係學校咧，對方咧都係最後嘅通知。你究竟簽約啊，唔要人咧，定係點都要講嘅。咁但係事實上咧，一般教師如果你係合約教師咧，你揾到工咧，其實好少等到731先同你間學校講嘅，因為夜長夢多，快啲同佢講咗，我唔撈啦即係一來又希望博佢 duty 少啲啦，你暑假唔好揾我啦；二來亦都山水有相逢。你要諗下教師同學校其實咧嗰個優勢係唔同嘅。學校咧即係校長個權力大好多，有好多資源有不少校長同啲老師講：你唔好得罪我啊！你去邊度我都知㗎你唔使旨意喺呢個行頭立足。調翻轉，教師係冇咁嘅能力嘅。就算我而家係拍踢爆教速。大家有眼睇㗎，我哋上嗰幾集都講咗啦。教育界有任何事都係咩啊？你就算搞得上教育局，咪又係交報告，有事咩？冇事啊。翁金華有事啊？冇事啊，係咪先？咁所以咧，教師通常都唔會玩到咁大，除非佢真係同佢血海深仇可能佢6月5月揾到工咧，就會同學校講我唔續啦。但係調翻轉咧，學校又未必咁好啦嘛。有啲校長好賤格嘅。點樣賤格法咧？真係到最後 last minute 嗰日先同佢簽約，或者同佢講唔要人。咁你話點解要咁做啊？冇㗎，佢未必特別憎嗰個人㗎。好簡單，佢可能佢其實一早咧覺得呢個 A 老師佢唔係好中意㗎啦，呢個合約教師。但係咧佢都係唔好通知佢，就靜雞咧。你話咁點靜雞啊？公開招聘㗎嘛，睇下咩科啦。如果啲中英數嘅大科咧，你請人其實都未必知係邊位同事離職。如果你話好似我啲會計科，一請人都知道小文 Sir 收俾人炒或者自己走啦。咁咧佢就請人，可能佢請咗人㗎咯喎，手頭上簽咗個人，但係佢唔同呢個 A 老師，即係原本呢個老師去講。點解啊？佢驚佢新簽嗰個起佢飛腳嘛。咁事實上公道啲講，大家都係人望高處嘅，有好多咧真係會悔約嘅。即係話簽咗一間可能唔係咁好嘅學校去悔約，跟住咧啲學校俾人起咗飛腳啦即係跟住要臨時臨急請人，係真係有嘅。咁所以都可能導致咧有啲校長咧，保障自己好，人不為己，天誅地滅我 hold 住你先 ，hold 到731我真係新簽翻嚟嗰個咧係真係落實，唔好話踢約嗰時咧，我先同你講 A 老師唔好意思學校唔同你續。咁可能你話喂咁A 老師自己都要醒水㗎，可能都聞到陣燶味，自己揾下工啦。咁有時又唔係醒水㗎嘛，可能有時佢真係想繼續喺度做咧，可能佢又真係好以心為心，學校真係簽佢咧。咁到時佢就拿手唔成勢啦。你731先開始揾工咧，其實得翻1個月咧揾到機會好微，兼且揾到好位咧更微。咁但係你話呢樣嘢係教速咩？
你可以話唔係教促嘅，因為合法地可以咁做。咁大家都係合約精神啫。咁但係我就係覺得有少少道德嘅問題啦，因為我真係見過學校咧係簽咗人咧，又唔同原本咁樣講喎，就喺度 hold 住啦。即係為自己啦。有時我又會咁諗，唉，你唔可以樣樣都小人去度人噶嘛，你都要諗下嗰位教師嗰個嘅前途啊，或者對於佢嘅影響。始終一間學校，你話我都唔請佢啦，我都唔喺度教啊，關我鬼事咩？每一間學校其實都有個社會責任去培育新一代嘅教師。你玩殘晒啲老教師，跟住玩殘晒，即係搞玩串個 party 咧，其實對於成個香港嘅教育界咧，亦都唔係一件好事。咁呢個第一樣嘢去玩嘅教促仍然可以喺暑假度玩殘人。第二個玩殘人咧，唔使講都知咩啦，就係分工啦。嗱，分工你話，咁又係校長啦、副校長級數，唔係㗎。呢個分工嘅玩殘人咧，無論校長、副校長，甚至嗰啲組主任咧，都可以做到。咁當然啦，又係點咧？你校長唔中意你，副校唔中意你，唔緊要，編啲衰班嚟教。一日咧就係啲最差嘅班啊，最難搞嘅班啊，等你咧就教得辛苦嘛。鬼唔知個個都想教乖學生㗎。嗰啲咩嗰啲 Angela 嗰啲咧，話自己好中意教差學生嗰啲，我唔信嘅。我只係覺得咧，人哋 third on 嘅啫，咁所以咧就冇本事教好學生咁唯有教啲差學生就唔能夠 challenge 佢啊嘛，係咪先？咁梗係唔通話俾佢聽，我料子不夠啊，驚啲學生 challenge 我啊。咁跟住梗係話，我中意教啲冇咁好嘅學生，有趣啲咁樣咁但係一般嚟講，校長、副校長係會以差班去懲罰佢憎嘅老師。有啲同事好似我以前教嗰間學校嘅中文科嘅科主任兼副校長兼國民教育主任兼超齡老公嘅老婆，佢自己點哇，把口就好勁喎，又話自己我會好用心去教學研究不同嘅教學方法，但係佢年年教好班，中文永遠教 level 1、level 2嘅啫。人哋佢啲組員咧就 level 4、level 5，又都有啲人年年都教緊 level 4、level 5嘅喎，跟住就話人哋教得唔好啦真係呢啲人咧，真係我都唔知幾時有報應咁所以你話攞差班嚟懲罰啲老師，好啦。跟住仲有啲乜嘢？Summer duty 都可以懲罰你㗎喎。一個學校咧，理論上咧，其實就唔係話成個暑假咧就即係嗰個成個暑假俾你放晒。但係一般嚟講，學校冇 duty 咧，都 assume 個老師係唔使返工。但係嚴格嚟講，最多放21日。但係咧，嗰21日咧又冇話一定要俾連住放㗎喎。咁點樣玩殘個老師校長、副校長批假嗰時，唔批佢連住嘅，得閒就 plan 啲 duty 俾佢，隔2日又翻下，隔1個禮拜又翻下，我咪睇下你點樣去旅行咯。真係有人做得出㗎，不過又好少，即係除非佢又好憎你，但係佢要咁做，你又吹佢唔脹，掹佢唔長，即係合法地玩嘢。咁你咁講，其實偏差班佢都係合法地玩嘢㗎嘛，因為點解合約寫明，我哋所有教師都係要做咩？校長學校assign嘅嘢，難聽啲講句。你叫我洗廁所都要洗。最近咧，我多咗個壞習慣，就去睇 Flex。跟住咧，我有睇到 Flex 有人話個校長叫佢洗廁所咁我唔知真定假啦。但係如果係真咧，都吹佢唔脹㗎，因為學校嘅工作嚟㗎嘛。校長叫你做，你邊有得推搪咧？但係你道德上説不過去，係咪？年年都教差班，年年都教啲衰班跟住或者將你啲summer duty 拆到好散，令到你放唔到一個長嘅假個個禮拜都要返工，咁呢啲係唔道德，但係合法嘅嘢。咁我以前都係㗎，我試過見過有同事賤懶渣憎佢嘛，唔俾佢教高中跟住就偏堂啦，偏啲咩堂俾佢咧？偏啲衰堂俾佢或者唔俾佢教高中，就全部教晒初中。初中如果係教一啲閒科咧，咩叫閒科中史、西史、地理嗰啲咧，一班可能得1至2堂，你教幾多班先砌晒嗰30堂哇！啲班咧可能教10班、15班，跟住每個禮拜見1-2堂。你諗下點樣控制啲學生咧？淨係收功課走晒15班你都死你自己教嗰啲中文嗰啲
一個禮拜有8堂，或者英文有10堂，可能教2-3班已經爆㗎啦，其實已經爆晒堂。咁你諗下，追功課都易啊，追住嗰2-3班。但係如果你呢個咁嘅同事佢憎嘅，真係有㗎。明明咧高中有得教緊高中英文，或者高中教緊化學嘅咧，無端咧燉咗佢咧，我唔中意你。你同我教初中就教啲閒科啦就咩歷史咩 IS 追功課追到你傻，逐間房敲門，逐間班房去留人都留唔到啦，分身乏術啊嘛，跟住就指責你咯。點解你追得咁渣啊？點解啲個學生唔交你功課？見得少個學生都唔係蠢嘅，我梗係唔想得罪一個日日見嘅老師，啲閒科嘅有鬼得佢啦。當個學生應付唔到咁多功課嗰時，就會揀人嚟得罪。哇！你一個禮拜見一次，你一個禮拜見2次，唔好理佢啦。話依個中文嘅，依個英文嘅，日日見日日追，根本就係有分別。佢可以用呢啲方法就去玩殘啲老師，跟住啲老師就可能就不是味兒，發覺不如自己唔撈啦，跟住佢又得逞啦，即係等於我都得逞啊嘛。我成日話啦，我唔做佢都好開心㗎，佢等到呢日我哋有一集都係咁講。咁呢個又可以玩嘢，咁呢啲工作幾時做咧？咪暑假做咯。校長、副校長、科主任嗰啲科主任咪睇人啦，佢中意你就會問你意見。好似我呢種科主任咧，係冇人問過我意見㗎，就佢自己副校長同校長就玩晒嘢，就喺度咧暑假度啦，日諗夜諗，我點樣害呢個咧？我點樣令呢個同事難受咧？就喺暑假度做。好啦，班同 duty 都有得玩嘢。好啦，下一個動作做咩咧？就係編堂啦。編堂咧玩梗係有得啦。有啲同事佢唔中意嘅，編到你日日天地堂你都死。頭2堂，跟住咧又可能係最尾2堂，你永遠咧都好似係心掛掛。我有少少咁嘅心態嘅，我自己都，我係中意咧即係上完係會有少少今日嘅堂上晒啦，我可以專心去做其他嘢，唔使話掛住等人零零丁丁又要上一堂。咁我唔係代表我冇天地堂，但係佢可以編到你日日天地堂，你日日都可以個喉嚨定咁定下，死啦！究竟仲有2堂吊住未上喎，又唔能夠專心改嘢啦。呢隻都未係最衰，最衰就叫梅花間竹堂，上2堂1堂空堂，上1堂又1堂空堂，斬落啲空堂碎濕濕。咁跟住咧，你又永遠坐唔到喺個位，你又做唔到嘢，備唔到課，改唔到嘢。個凳未坐熱，個籮柚未坐暖咧，又要上堂啦。好啦，跟住上2堂，係咪上1堂又落嚟，又多咗又未坐暖，又再上過去。總之玩嘢嘅方法咧好多。你話咁都得嘅咩？真係咁容易玩咩？當然，一間學校有幾廿個老師，你要個個咁編咧係冇可能。但係佢追住1-2個咧，其實係做得到嘅。即係除非係嗰啲好特別嘅跨科嗰啲嘅 X 科，可能同時間上堂，可能難少少。但係你要玩殘1-2個咧，佢要做絕對可以。成個暑假係慢慢執啫嘛，等於有啲同事永遠執到可以偷走翻屋企嘅啲時間。點解夠時間翻屋企啊？如果佢係梅花間竹堂嘅，佢會唔會有時間翻屋企啊？行出去屙督尿都夠鐘再上堂啦，仲可以慢慢攝手攝腳走去對面屋企人入去啊！你話冇假嘢咧，冇益人咧，我就唔信嘅。呢啲係一定係有嘅。有啲人呢堂永遠望落去嗰個時間表咧，勁樣衰嘅。日日都排晒好多堂，啲空堂又好散或者教啲班好差。呢啲全部幾時做啊？暑假做咯。所以暑假呢班教畜繼續喺度害人㗎，害老師啦，害學生啦。你話學生你得害，點解冇得害啊？嗰啲未逼到佢走佢未轉校未寫得退學嗰啲，繼續喺暑假跟進咯。又話你個仔唔得㗎啦，我要留你班你又去咩 Ivy 度做讀講到好偉大，為個學生好，其實就係唔想你坐喺度續考 DSE， 唔好拖低佢個合格率，跟住就不斷喺度。你唔走嘛？留堂、留班、你留下就會走。你1年唔走、2年唔走、3年你都會走，因為你個細路人大啦嘛。個家長亦都會覺得係嘥時間，佢自然就會走。總之就唔要俾你升到中6，唔俾你去考 DSE， 唔好拖低合格率。唔係點樣我都話啦，點解舊年即係2025年點解嗰間咁嘅學校可以做到90%嘅 BAFS 合格咧？唔係佢叻，亦都唔係我渣，係因為佢叻喺邊度咧？佢唔係叻教書叻，係趕人走叻。
可以咧幾廿人嘅一班嘅會計班得翻少於10個去考，咁咪90%咯所以其實咧呢啲嘢全部喺暑假度做，暑假教速繼續害人，繼續咧鬥住糧去害人啊！